工要上門啊，等你啫啊！你行邊講啦？我哋冇賭㗎啦，又輸晒啦，咁難賭做咩啫？唔知點找數啊？點知啫？諗下辦法啦，有冇辦法啊？聽講前邊有間鋪招咗好耐咯。係咩鋪啊？知啊，去睇下啦，睇咩筍嘢執啦。好。輪椅咩料啊？唉，人追行路打到褪㗎。仆街啊！死啊！你講邊間鋪啊？呢間咯，呢間。啊，你搏下啦，我搏啊，冇見㗎。你辦法啦，冇鎖匙啊你？冇啊。你好似有喎。開咗嘅喎。其實心急，我到嚟先，你翻嚟揾你，快啲去。個想嚇死人咩？喂，你哋兩個喺呢度做咩啊？大尾啱啱翻計算線咁樣揸車走咗啦喎，係咪有筍嘢唔益我啊？招數又唔還，咪走佬係咪？哥哥唔係啊，大飛話入邊有啲筍嘢啊，一齊入啦，唉。一齊入？冇點㗎喎，我同你講啊嚇。冇點你㗎，真㗎。嚟啊！行啦。一齊入啊！誒。我好冷喎喺度。冷，做咩冷啊？等。啊，人哋講俾你揾啲筍嘢知唔知啊？啊。跟住通知我喎。好。知唔知啊？咩料啊你飛仔包啊？搞下新意思啫。搞新意思，有搞錯搞啲咁嘅嘢，快快脆揾嘢。我去嗰度揾咯。喺嗰度，你左頭左勢揾錢你仲唔識？大吉。
嘅明星患者，有我哋直日訪問佢今晚究竟發生咗係咩事？請問呢位鍾先生你叫咩名啊？唔知啊，冇問我。究竟當晚究竟發生咗咩事咧？我乜都唔知啊。究竟嗰位先生係咪你朋友嚟㗎？冇再問啦。聽講佢係黑幫分子嚟㗎喎。乜都唔知嘅，冇你問我啦。好多難啊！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？發生咗咩事咧？當晚發生咗